陈志云高志森仇家狭路相逢，涉嫌贪污被捕的陈志云寻日坐车出街，原来是去铜锣湾旅发局总部开会啊。虽然他一出事无线即刻停他职，但旅发局的公职就没受影响了。但冤家路窄，同他全不和的导演高志森都是旅发局成员，迟他几分钟先来开会。我哋头先个事件好密嘅，啱啱成个个几两个钟头咧，都一路都系喺个疫情之中啦，咁所以都冇机会私下倾嘢。不过佢哋坐我同佢之间隔住条街，咁但系我哋有有面头有笑有笑有声。咁陈志云嘅心情有冇受件事影响啊？我自己觉得佢开会系好正常，我同平时我哋开会嘅时候，大家都系咁上下噶啦。卷入贪污事件的前国委前晚就有好友郑伊健力撑，希望他早日自己稳定翻自己啦。咁样呢位朋友亦都系我觉得佢即系都好有才华嘅，咁我相信佢可以做到即系唔止而家嘅成绩。原来前国委以前一支作品好似四叶草咁，佢都有俾意见噶。不过就话有样嘢一定唔够前国委叻。哦，女主角佢识拣噶啦，我仲叻过你啦。系啊，我呢啲嘢我唔够你叻嘅啫。不过如果拣女友，你都唔弱啊。